各位，我召开紧急会议是因为一份听日呈堂的重要文件在运送途中被劫走，几个伙计仲受了重伤。这份文件是指控我们调查了5年的黑社会头子一个。阿 Sir， 这个情况我们很尴尬，明知是他做但没有证据，而且时间紧急，我建议用猎鹰。我即刻去。大佬，我帮你做低咗6个差佬，攞翻啲犯罪资料，你听日上堂一定冇事嘅。有只雀仔跌落水，系电子声波感应喎。除咗我把声讲呢句说话之外，冇人可以开到呢个夹门。哎我现在看你怎么拿的证据。哎 ，boss， 哎，开夹门啦！我唔会开噶，你系警方嘅人，你唔敢杀我噶。哎，我唔系警方嘅人，我捞 part time 嘅咋。不过咁，听日你就会被判有罪。我有罪？你有证据证明我有罪啊？你只老狐狸，我系一只千年道行嘅老狐狸。可惜我哋只不过当你系笼里边嘅雀啫。唉，但系呢一只雀听日咧就要振翅高飞啦。可惜有燕仔咧。燕仔，如果唔系咁，我哋又点可以令到你跌落呢个陷阱啊？哦，跌过一次，以后就唔跌噶啦。你真系要我落手，你先肯开个夹门？唉，你落手啦，嚟啊！打到我重伤都好过坐30年监啊！嗱，我再讲多一次嘅，一次嘅啫。你唔使再嘥口水啦。叻，小六啊！有只雀仔跌落水，有只雀仔跌落水。
Andy， 哎，石探长，我今日嚟揾你系秘密噶，冇人知噶。石探长，请听电话，你太太揾你。石探长，请听电话。石探长，听电话。得，我一阵听。哦，一阵我哋玩啦。嘢搞掂啦，嗯，实俾你。上头对我邀请外间一流高手担任警方嘅猎鹰计划非常满意，以后大把嘢要你帮手。不过警方唔会承认我哋嘅存在，就算发生事，佢哋都唔会出嚟帮手嘛，系嘛？醒目，石探长揾啲咩食噶嘛？我哋办公时间唔食嘢嘅，我请你啊。哦，喂。咁就鲍鱼、带子、牛柳鸡丝饭炒底，加火腿生菜丝、双蛋铺面，菜丸啊另碟上，快麻。哦，几食食喎！哎 ，boss 啊，唔记得俾封信你啊，希猎寄嚟噶。哎，石探长啊，嗰边有两个女仔想请你帮手啊。我有事同你 boss 倾，唔得。佢哋想请你帮手查太阳油。太阳油？系啊。啊。警方要为市民服务的。Andy， 我在希猎考古发现了一件非常奇异的事，我希望你们和我一起研究，我相信你是绝对不会失望的，不过你要时时小心，国际特务已经开始跟踪我。沈坤，我的地址是玩啊！我舅父又带我旅行喎。哦。陈斌，放假啦，你个波冇用啦，俾我。攞嚟。喂。你个书包都冇用噶啦，攞嚟啊。啱啊。眼镜都冇用啦。你做咩吓人啊？佢生出嚟就系俾我虾噶啦，系咪啊？啊，斌斌啊，乜你成日俾人虾都唔还手嘅？君子到口不到手嘛。做咩啊？又俾人虾？史太猪恰佢咯。好，我同你报仇。你系咪成日虾斌斌嗰个史太猪？系又点啊？哈！你个死肥仔啊，又肥又论尽又核突又样衰又猥琐，都唔知道你阿爸点生你出嚟嘅。我而家帮佢教精你，去虾一个人之前要搞清楚人哋系咪有个好劲抽嘅人做后台。讲咩啊，爸爸？叫我爸爸都冇用噶啦，你个样咁衰，放你爸爸靓仔得咗系咩？我真系戥你阿妈难受啊，日日对住两个咁核突嘅男人。你要放手啦嘛？多事喐埋你啦。你都怕唔系个爸爸啩？佢系我个仔。哈，玲珑真是英俊可爱，哈，天真有型啊。是虾人之前要搞清楚人家是不是有个好劲抽的人做他的后台。怎样啊，大侠斯洛格？没有啊，我打到个老豆扑街，他即刻跪在那里我，给我眼镜去打咪脚，那就没事咯。哈，哦，你舅父啊，我哋会去边一度玩啊？你一定中意嘅。边度啊？希猎啊！
啊，呢度背景唔错喎，等我影翻幅相嚟。咁样企好唔好啊？嗯，唔好喐啊。嗯。博士啊，你个老友都揾笨嘅，叫我哋嚟揾佢，自己又唔知走咗去边。唉，算啦，希腊风景咁靓，咪当嚟度下假咯，系咪啊？啊，个神殿真系靓。唉，舅父啊，呢度咩地方嚟噶？嗱，等我话俾你听，呢度咧就系亚特朗神殿，系代表希腊雅典嘅古迹嘅。嗯，王大仙都唔知劲佢几多。你傻噶？王大仙有咁多柱咩？诶、哎，嚟，嗱，呢度系几千年嘅古迹，佢供奉嘅系雅典娜，亦即系话咧系雅典嘅守护神啦。嗯，啊，呢度唔知道有冇一元签球嘅咧？我见到支上上签啊！外求签。喂，你识讲希腊话咩？唔识咯。咁你点求签啊？嘿，用国际语言啊嘛。Hey, what do you think you're doing? You're under arrest. Why? Take them away. Why? Hey, hey. Ah, this 真系高大哈。仲望乜嘢啊？孭晒镬啊！斩！喂喂，哎呀，条仔嚟咗，仲唔理我添啊？我仲整咁大个心。哈哈。嗯。哎 ，Stop！Stop！ 老哥喂 ，Stop！Stop！ 舅父啊，点算好啊？我哋过去睇下啦。哦 ，Andy， 沈君，我揾你好耐啊，但系你唔喺度。呀，一言难尽。诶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朋友抢咗镬，我住喺 St. Mary's Hotel， 你得闲揾我啦吓。Andy！哦，对唔住，沈生。你哋系咩人？国际刑警系负责保护嗰件嘢嘅。你哋要小心 ，KGB 嘅人跟踪咗我好耐。放心啊，我哋知道啦。嗯，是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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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苏联人，你出卖咗我，唔要，听日就交件嘢出嚟。你冇用的，好彩别咧嗰两个希腊差佬咋，如果唔系坐紧希腊监啦。诶，你带斌斌翻去先，我依家翻嚟揾你。哦，你冇机会噶啦，文勇，我哋先系真正嘅国际刑警，放低枪，快走。快走啊！
我哋国际刑警沈坤，你哋点解要追沈坤？你唔使多问啦，呢啲系我哋嘅事，我哋点解话俾你听？好，大家咪讲啦。诶，咪住，咩事？你系咪罗力？叫我 Andy 啦。我见过你个档案，你而家系香港警方嘅第一号猎鹰。沈坤喺希腊发现咗一件好有价值嘅古物，俾苏联特务局 KGB 追杀。听讲大头子卡罗夫亦都已经到咗。唔怪得佢写信俾我啦。佢而家喺边？走甩咗。Andy， 我希望你同我哋合作。如果一见到沈坤，就即刻叫佢嚟美国领事馆揾我哋。佢嘅处境非常之危险。好。Afternoon, sir. What can I do for you? I'm looking for Andy Law. Can you tell me his room number? Sorry, I can't tell you. Hey, 你找你哥的？是。我是他助手来的，他出了去，我带你上他房等他。麻烦你。来，请跟我来。
呀，好急啊！哎呀，哎，你唔好同我争厕所啦，咁残忍噶你！我呢度啊。哦，咁边个入边啊？老爷啦。哦，嗯，哇，欧洲兴两个座次嘅咩？嗯，两边我会唔会快啲咧？哎呀，大佬啊，屙紧噶，你唔好搞啦，咁急送翻入去噶，哎呀，博士啊，博士啊，快啲开门啊，博士啊，哎，博士，开门啊，快啲啊，我浴室入边啊，有个成身血淋淋嘅人啊，仲帮我攞油啊，喺里边啊，哎呀，我套浴衫都攞埋去啊，卡洛夫 Mr. Shen, your box is empty. 你听不懂吗？你是哪里人？小飞宁，丢丢囊。我会十二种中国语言，路没高望民这个戏。跟宝妈去这边。是不是我讲出来就放了我？你没有资格跟我讲条件，我们可以跟你打针，你就什么都讲出来，之后你会变成白痴。没有，我讲我只是讲给你一个人听的。OK， 你讲吧。你用的是中国南方的咏春标志，不过你火候还没够，你现在断了偏骨还没死得住，你说我就帮你叫医生。嗯，帮你臭街。你说的是香港的一句粗口，沈先生，你太没家教了。你几个朋友已经离开了希腊，回了香港，我相信的东西一定在他们那里。 Injection。粉之后就落啲发粉，然后再打只鸡蛋落去，跟住落埋啲香油啊，仲有砂糖、牛油。妈咪，我翻嚟啦！妈咪，妈咪，斌斌，你翻嚟啦！希腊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，妈咪啊，点解你唔去希腊啫？你妈咪日日夜追电视啊，边度肯去啊？我翻嚟啦 ，Andy， 你翻嚟啱啦。咧，头先有个女仔打电话嚟俾你喎。边个啊？佢仲留低电话同地址添，话咩青年中心咁话。咧喺度啊，佢话系沈坤个妹嚟啊。边个嚟噶？关你咩事啊？听日要翻学，快啲入去执嘢。咧，踢死你！
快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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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死仔啊！快啲嚟帮手啦！啲人仔细细攞咁大个剑，都唔知人哋辛苦嘅。你，笑得咁古惑，系咪收埋啲乜嘢喺度？冇啊！收埋啲食得嘅嘢？真系冇啊！真系冇？冇啊！行开！啊冇嘅。唔好净系坐喺度啊！快啲执嘢啦！点解佢头先睇唔到你喺度嘅？系我令到佢睇唔到我嘅。真系你讲嘢？我唔系讲嘢，我系影响你嘅脑电波，令你感觉到我讲嘢啫。我都唔明白。你唔使明白噶，最紧要系你帮我。冇问题啊，我哋可以做好朋友噶。好啊。我同你握手指咩啊？哎呀，你都冇手指噶！各位，我拍先噶，老友，乜你学车嗰阵时，师傅冇教你用车头拍位嘅咩？咁蚀底啲，咁你只系打横嚟讲嘅啫。诶，咁啊唔系咁讲啦，我为你好嘅咋？呢条街咧就好多细路仔中意画花啲车嘅，尤其好多高空杂物、石油气罐啊、电视机啊，系咁抌落嚟嘅，我系你就唔怕啦。在香港啲揾食，将啲眼明手快，咁先揾到好位拍噶嘛！唔该 ，Winnie 沈小姐喺边度？佢做紧运动啊！唔该。唔好意思啊 ，Winnie 沈小姐系嘛？我系莫连玉 ，Winnie 沈喺嗰边。唔该。你揾我啊？Winnie 小姐，是啊，我是 Andy。是，我打个电话俾你。你哥哥点啊？我都想问你，佢喺希腊打个电报翻嚟，话俾苏联人追杀，去紧酒店揾你，之后就冇消息啦。冇嚟到。咁？诶，佢究竟得到啲咩俾国际刑警追？我唔知啊，去咗个几月，一啲音讯都冇，我都系抄个电话簿，只揾到你地址同埋电话噶咋。Winnie， 唉，个烦人又嚟啦。嘿，唔好意思，我架车俾个雪柜砸烂咗，所以嚟迟咗。咩、啊、识个人噶？系啊，佢叫 Andy。Hello， 叫我老细得。老细？吓、嗯，佢、啊、姓老，叫阿细啊。玲、嗯、子都几叻喎，咁你咪由细到大，人人都叫你老细咯。Andy 啊，不如去我屋企接倾啊，我去换衫先啊。好啊。喂，嗱，咁耐至讲啊。你咁英俊就无谓沟佢啊！佢又啷礼又大洗，底子又曳，仲成日惹埋啲麻烦仔。我当做慈善至沟佢咋，你啊无谓制啦。老细，你似乎做咩都好中意劝人咁、嗯。不过呢件事你放心，我唔会同你争嘅。嗯。啊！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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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
你冇事啊？睇嚟对方已经追到嚟，我哋即刻走啦！快啲揿 lift 啊！仲揿 lift 行楼梯啦！二分四嘅大佬叫我嚟捉人嘅咋，唔关我事噶。哦，哇！喂，冇嘢嘛？唔紧要，我为你扑街我都制噶。Andy 啊，我哋而家应该点啊？我唔敢翻屋企啊。咁去我屋企咯。Andy 啊，我可唔可以去屋企避下？咁都好嘅。嘿，唔使惊。我呢时候唔会放弃我女朋友嘅，我都去你屋企助你一臂之力。好。妈咪，我要切雪糕。得啦，我叫小鹿架整紧嘅，你自己去攞啦，唔好嘈住妈咪睇电视啊。好啊，叔叔，我一杯雪糕咧。得。啊，雪糕嘛，呢杯你嘅。吓，咁细杯噶？系少食多滋味嘛，食咁多病噶，咧，出去啦。哇，呢餐你劲咯。哇，哼，你唔开心啊？梗系啦。你杯雪糕咁大，我杯雪糕咁细。你可以整到佢完全见唔到你，可唔可以整到佢俾杯大雪糕我食啊？可以，不过食咁多雪糕对身体冇益噶。我你啊，帮我一次咁多啊。好啦，帮你一次啦。嚟啦，食雪糕啦。哇，俾我食啊，俾我食啊。哇，有冇搞错？食咁大杯雪糕，想病啊你？我食嘅差唔多，冇法子啦。我嘅脑电波净系可以影响一啲意志力弱嘅人，门钟叫翻醒佢啦。嚟，等我。唔该，家姐，入嚟坐啊。呢两位，家姐，呢个系 Winnie， 呢个系老生，佢哋可能喺度住两日嘅。欢迎，小鹿架，上去搞掂两间房先。一间得啦，一间容易保护你啲。一间？吓，咁一间啦，佢就走噶啦。喂，咁两间？系两间啊嘛，冇变啊嘛。入嚟啊！而家想同阿根仲嚟一次啦 ，Winnie 啊，呢间房你嘅。咁我咧，嗰度咯。咁呢间咧？我家姐个仔，舅父，嚟出嚟叫人。嗱，嗰个就 Winnie 姐姐，呢个老先生。Winnie 姐姐你好，系老伯伯你好。个靓仔真系正乖伶俐啊！搣下先。
喂，好衰噶你，早唞。唉，做咩啊？你早啲唞啦。嗯，点啊？你系边个嚟噶？我啲朋友咯，唔好理咁多啦，早啲入去瞓啦吓。嗯。佢哋系边个啊？个女仔嘅意志力好强，个男仔好蠢 ，IQ 好低啊！嘿，靓仔，做咩啊？我醒十皮你，你借个窗我行出去。喂，佢想做乜嘢啊？啲人类好无聊啊，佢想偷睇女仔嘅身体。吓、啊？我找舅父来，不用等我影响他的脑产生一些幻觉啦。咁嘅，我借咗啲恐怖幻觉俾佢啫嘛，今晚唔使俾佢烦住晒啊！佢呢个人咁衰，应该惩罚佢多啲啊！好，将佢身体组织捣乱24小时啦！吓、啊，好啊！啲手脚调转晒，冇咁戆居噶。梗系发梦再瞓过，又唔似发梦喎，啲味咁似，唔通真系撞邪？今晚仲未起身啊？系啊，好瞓啊嘛。嚟食早餐啦，探总都嚟咗啦。我唔去啦，我病啊。病？使乜叫医生嚟睇你啊？哦，唔使啦，冇乜嘢嘅。咁好啦，我叫探长上嚟啊。喂，死啦！你去边啊？咁样俾人捉去当怪物咁研究添噶？唔系啦，走啦。咁你即系唔识嗰班人噶啦。是啊，我再同你的朋友倾下。嗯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冇嘢，我喺度练瑜伽啫嘛。啊，你啲瑜伽术难度好高噃。石探长啊，呢、這个就系老生。哦，我姓石。我咩都唔知噶。咁你认唔认得袭击你哋嗰班人？唔认得。哦，冇问题嘅，班人认得佢咪得咯。如果离开呢度啊，一定追问佢沈小姐嘅下落嘅。系噃，同警方合作系香港市民嘅责任。啱啊，不过我唔系香港市民，我入咗尼加拉瓜籍噶。算啦，探长，我同你认人，唔使理佢啦。都好，我陪你哋去。好啊。咁好行、啊。哎呀，我留咗件帽啊，你哋落下边等我啊。好。死啦、咦，你又做咩运动啊？压腿啫。我攞翻顶帽先。好啊。哇，你啲一字马好劲、啊。周不时练嘅。第日我都要跟你学下嘢。拜拜。哦，拜拜。我出，啊吓，哎，得闲饮茶。
今年你哋轮流请我食嘢，轮流同我做功课，知唔知？哦。斌斌，马行住。去游完浮啦吗？系啊，我可以旅行啊。咦，肥咗噶。个书包咁大袋系咩嚟噶？俾我。啊，你仲系有一个俾声听噶？哎呀，你告我添，俾啲你去睇下先啊。冇、啊。喂，你仲唔上去帮手？唔得噶，我唔够嗰屎太猪打噶。你够噶，去啦！帮手啊！放手！你同我讲嘢啊！屎太猪，我唔准你再虾啲同学。你梗系想打定啦！你哋仲可以做翻好朋友添，好咯。你唔好打我啊！我唔会再打你噶。如果你以后唔再虾其他啲同学，我同你仲可以做好朋友添噶。真唔真噶？嗯。我认到六七个人啦，叻唔叻啊？如果幕后系 KGB 嘅人。咁就捉到都冇用。我担心我哥哥啊。Andy， 你哋都嚟咗香港。我哋知道卡洛夫秘密嚟咗，所以翻嚟调查。你话我拍档 Cindy， 你见过啦？系。见过，最唔中意用枪嘅功夫女警啊嘛。系咧，听讲你寻晚俾人袭击喎。呢啲事好普通嘅啫。你唔好太低估卡洛夫啊！他是真正的一流高手嚟嘅，睇下点啦，行啦。好。你真的不惊过卡洛夫啊？边个话俾你听我唔惊噶？咁你又扮晒嘢？哦，扮下嘢唔得，如果唔系咁啊，佢哋日跟住我同你噶啦。有咩唔好啊？哦，佢哋跟住晒嗰班人点会出现啊？你唔系想引佢哋嚟系嘛？是啊，怕车来到添了。在这里要先向你们两位讲声对不住，要你们两位在这么屈质的地方跟我见面。还有昨晚那班人是香港请的 part time， 质素很差，没什么礼貌，我向两位道歉。我哥哥呢？他现在好好，冇穿冇烂，食得瞓得，只要罗生勾件嘢出嚟，即刻放人。你讲咩啊？唔好浪费时间啦，成坤乜都讲晒，件嘢放喺一路周学房，嗰间房系用你嘅名订嘅。我冇攞过啊。罗生，你应该知道，同我哋作对嘅人仲惨过身外之病。而且成世冇教学分，餐餐背着锅炉，都嘢都冇乜乐趣。好对唔住，我用咗比较粗糙嘅字眼。我净系知道，如果贵国嘅人喺香港被捕嘅话，系一件好尴尬嘅事嚟。我喺呢度系隐形嘅，根本唔存在。饮茶，调咗啲。嗯，真系靓，整杯。嗯，你冇事啊嘛？平火，我其中一个师傅系中国人，塑造各门各派嘅功夫，你想捉我，冇咁易。件嘢喺边？我都唔中意
踩人哋啲痛苦表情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小心啲啊！你希烈带了什么回来？没啊。喂，没事啊，什么都没啊。真的没啊。哎，如果那些小孩有什么啊，哪里收得埋的？有什么特别东西啊，他还不养出来吗？其实你想找什么啫？我都不知道。你即刻去查一下希烈带回来的东西。翡翠呢？死啦！人沟女，我沟女，又会沟女撞邪嘅。啊！啊！啊！你唔好叫啦，我要将你对手变翻原状噶。哦，原来你搞成我咁嘅，唔叫我搞啦。啊！你唔好叫啦，我可以令你有超能力噶。咩超能力先？你命令啲人做乜，佢就做乜噶啦。是不是真的？你试下咪知咯。嗱，我而家先还原你的手脚啦。你试下佢啦。小碌架，过嚟。啊，得喎，冚住佢吧。得喎，俾晒钱嚟。咁恩噶你啊，去住咗食肆啦。哦，哦，揾第二个试下先。喂喂，超能力要距离我五尺之内先得噶。诶，好射佢，好射佢。哎呀，我，哎呀，咁卵劲啊！八达啊 ，Winnie 啊 ，Winnie 啊，叫我入你房啊 ，Winnie 啊 ，Winnie。老细。有冇房倾两句啊？啊，哎呀，真系靓啊！你啊，写呢人喺屋企做咩啫？系保护我啊，就跟埋你啦。今日好彩得 Andy 咋，如果唔系啊，我都唔知点啦。诶，我听日开始保护你。听日，听日唔该你去死啦！哎呀，闹我？喝翻嚟，喝翻嚟。除衫，除衫，快啲除衫！哦，发达咯！哈，你真系心想事成啊！切，而家有咗超能力，使乜沟佢？以后大把靓女啊！唔认得我，你唔认得我，唔认得我。先生咩鬼干啊？俾晒啲钱我，你俾晒啲金牛我。正要金牛，唔要青蟹，$500纸要细唔要大，你俾晒啲金牛我。经理，晒啲金牛我。经理，咩事啊？经理嚟啱啦，攞多啲金牛俾我，要金牛唔要青蟹。打电话，打电话啱啦，攞完钱，
要定的士送我走，啱啦。你唔好拉我，我系你老豆，你唔好拉我。你哋唔好去青山，去我屋企。去埋老尾。喂 ，Andy， 我发现咗个人。边个？沈坤。哦，咁我即刻嚟。罗生，石探长等你好耐。好，老石，老石，老石，沈坤，沈坤。发生咩事啊？唔知。Andy， 你信唔信都好，我嚟到佢已经死咗。你点入嚟噶？前门咯。前门？你有冇见到佢啊？冇啊。今朝嗰个唔系佢嚟噶。我由朝到晚未见过佢入嚟。喂，对唔住 ，Andy， 我而家要拘捕你。家 姐， 姐 ，Andy， 唔该，你冇事吗？我冇事，你放心啦，嗯。我哥佢点会死噶？系一个圈套嚟嘅，我去到嘅时候佢已经死咗，仲系俾擒拿手杀死添。一定系卡洛夫。卡洛夫？诶，我谂你唔好留喺我屋企啦，下一个对象一定系你嘅。家 姐， 姐，我叫你通知嘅人，你通知咗未？我通知晒噶啦。万事要小心。细佬，山水有相逢啊！咁又点啊？我入咗嚟之后，识咗唔少朋友，多过上次好多噶。喂，等我，等我，我都以为冇仇报嘅。点知你都有今日啊？今日你一样冇仇报。嗯。讲朋友呢度我多过你。力哥啊，令仔飞过入嚟啊，叫我召集人马。如果用人呢，我都有200人多啊。唔使啦，叫佢哋轻手啲，唔好搞出事。哦，喂。系咁意，打个零钟头好啦吓，啱唔啱听啊？啱。饿饿地咁嘅，睇下有冇嘢食先。嗯，啲生冷嘢都系唔好食。
你哋呢班贼仔啊，想偷嘢啊？几位几位，唔好客气啊，吓随便啦，继续啦吓，继续啦。做乜嘢啊？斌斌啊，快啲匿埋啊！点算啊，翡翠？你俾我只手指掂下佢，佢就会充满力量噶啦。哦，碌计过嚟啊！过嚟啊，过嚟啊！真系冇用，小碌搞晕咗啊！咁而家点算好啊？做咩佢睇唔到我哋嘅？我用电波影响他们的脑神经，令到他们见不到我们三个。但是你不要再出声啊，因为我的电波很弱的，一吵呢他们就见到我们了。好嘢，好功夫，好剑法。死鬼佬，是不是你陷害我弟弟的？是广东人话斋，是我善佢。哼，等下先打到你摊摊腰。女人好打是有个限度的，你个细佬都唔够我打。睇住。你呢招是咩嚟嘅？我个衰佬滚完翻嚟咧，我就用呢一招嚟搲佢噶啦。好佬怕烂佬，烂佬怕泼妇，原来系咁。不过我遵守泼妇。快点翡翠到啦！我已经充满超能力啦！话女人好大嘅有限啊！睇下边个啦，是你 Morgan 嗰只眼镜。你啲广东话同英文一样讲得咁悭憎。That's it.
路仔，放低个细路仔。妈咪，妈咪啊！接住佢，快啲！妈咪，妈咪，走！妈咪，妈咪，你点啊？冇事，快啲去救彬彬啦！而家彬彬被人捉了，如果有咩事嘅，你一定要负全责噶。好，我哋一定负全责，但系一样唔可以放你走。我唔理你讲咩，总之我一定要出去。Andy， 如果你乱嚟嘅话，情况更加坏。卡罗夫先生，点样？佢哋唔会放 Andy 噶啦，你可以慢慢熬个僆仔出嚟。我唔中意 Andy 呢个人继续存在。你先做啦，我先。我哋化验过呢块翡翠，佢硬度仲高过钻石，冇办法掘开，用仪器探测，又一啲反应都冇。佢一定有一股神秘嘅力量。寻日我差啲俾佢控制住，好彩我意志力强。咁我哋应该点做呢？嗨，小朋友，我知你使用呢块翡翠，你用俾我睇啊！唔知丑。你要明白我唔系奸嘅，我系为咗人类嘅幸福先带你嚟呢度嘅。如果我哋知道呢个翡翠嘅能力来源，咁就系人类历史上最大嘅发现。你话俾我知啊，小朋友，讲啦。唔制又冇着数嘅，你想要咩啊？你俾只手指我咬一啖啊 ！OK， 原来你好人嚟嘅，我唔咬咯。哦，唔紧要，咬啦。好啊，我细细力咬一啖啊！你讲俾我听。我叫你俾只手指我咬一啖啫嘛，又冇话咬完就讲。OK， 你谂清楚，如果你合作就有雪糕食，如果唔合作，乜都冇得食。翡翠，佢哋走晒啦，你快啲讲嘢啦！翡翠，快啲讲嘢啊！即送佢去病房啊！手啊！叫咗你唔好同我玩噶啦，大佬啊，得翻一只手指嘅咋，帮你搞掂埋佢啦。上车。点解要我用同样嘅方法？如果不是这样做，警方里面的内奸一定会有所预防，而且我还发现卡罗夫总部的地点，我怕他们会搬走，所以就不用警方的人，
上级要你马上展开行动。而家分开两组，一组由三楼杀落嚟，一组由地下杀上去。咁我哋点分组啊？老方法啦。哦，妈。咁你哋两个一组，由地下杀上去。嗯，我嚟行。嗯，你执到咧。嗯。我睇佢哋今晚会嚟，要小心啲。Yes, sir。老友记，老友记，系老友记。老友记，点解你到而家先睬我嘅？我一有反应，佢哋就用镭射光嚟拖开我噶啦，系你都唔敢有反应啦。咁你而家又睬翻我？有人嚟救你啦！吓？在这个时候你绝对不可以害怕的，因为我好害怕换咗佢啲衫。佢哋嚟紧。小心啲。Billy， 我哋分开去对付佢哋。Andy， 如果今天不坐在这里送死，那又何必呢？你交回笨笨出来给我。
佢走甩咗。Andy， 冇醉啦，揾斌斌紧要。嗯，好啦。你做咩唔叫嗰个外国人放我哋出去啊？佢个意志力好强，我冇法子控制佢个脑电波。佢个思想好邪恶，好残忍噶。老友记啊，其实你喺边度嚟噶？喺好远好远嘅地方，离开你哋呢个星球几百万光年噶。咁有冇由呢度去到非洲咁远路啊？你大嗰啲就明噶啦。离开咗呢度之后，我想你帮我一件事啊。系咩事啊？呢件事你一定要保守秘密，唔可以话俾第三个人知噶。得。斌斌，妈咪舅父。斌斌，妈咪。斌斌，你点啊？妈咪，我攰啊。卡姐。带佢翻屋企休息一下先。唔得，你屋企太危险，我坚持佢留喺警署。斌斌，点解仲俾佢揽住嚿嘢？系啊，你睇下呢嚿嘢唔知分泌咩出嚟，黐住斌斌嘅身体。看你不开刀是分割不开的。这么奇怪？嗯。这嚿都不知道是什么邪东西。家姐一定有办法的，你放心吧。我们出去谈谈。嗯。好。来。你两个夹住他。Yes, sir。你哋听住，我而家要带个细路仔出去。姐姐啊，你好吗？唔该你俾一张去希腊嘅机票我。小朋友，你妈咪去咗边度啊？俾一张去希腊嘅机票我哋。细路一个人去希腊，已经证实咗，一定系个翡翠作怪。咁点啊？我都去一次希腊。阿典娜神。我回来了，希望你保佑我送翡翠回去。Thank you。 怎么他们派人上飞机查过，但是找不到斌斌。没可能的。如果那翡翠真的有神奇力量，那未必没可能的。是啊，我那晚用个鼻掂一掂就变 He-Man 了。你收声得不得？ Andy， 其实做警察和做贼一样都有想象力。如果人人话翡翠有神奇力量，咁亦都有可能啊。Hello, yes, I'm Cindy Morgan. 嗯 ，Okay, thanks. 一个钟头前，有个细路仔买咗只船去一个小岛度。翡翠啊，我去个岛做咩啊？嗰度系我屋企嚟噶。系啊。小朋友，我哋要见面啦。嗰边啊！问佢洞口喺边度？喺你哋右边。企喺度。
问阿翡翠带我哋去边度？翡翠啊，你带我去边度啊？班人跌咗落去啊！吓，哇！呢度又阔又大，跌咗落去死梗啦！系啊 ，Andy 而家去咗边啊？我都话唔好嚟希腊噶啦，咁点啊？呢支弃晒啦！咪嘈啦！好在我身手敏捷啫！你冇事啊嘛？你哋冇事啊嘛？我哋冇事，佢哋足足彬彬喺上高铁路走咗，快啲去追啦！好，咁而家点啊？呢度啲光线咁充足咁柔和，一定有好多折光嘅设备，系唔会冒露出嚟嘅。嗰边有三块石，上高都有符号，一定系控制嗰三道门：箭嘴、波浪。呢三个记号究竟边个先系代表出路咧？睇公仔都知啦 ，boss。骷髅代表危险，波浪代表冇嘢，箭嘴梗系代表出路啦。大家过嚟啊！哦！喂！快啊！救我！救我！自力抢。等我试下。呢条隧道有啲古怪，等我先行先。小心啲啊！净系有一啲光位啊！只怪物咁啊！佢好似死咗。各位，我而家系用脑电波同你哋讲嘢，所以任何国籍嘅人都应该明白，我系另一银河系嘅外星探险家。在你们地球时间2000年前失事，飞船坏了，没法子回去，所以在这里做了这个基地。这里的人当我是神，我制造了个地球人最完美的女人形象给他们看，
他们就叫我维纳斯爱神。你是维纳斯？哦，正盖会。我成功地发明一个方法，将我急冻之后变成光晕回去我的星球，但是我在一次意外受了伤，全身瘫痪，所以要找一个希腊人帮我将块翡翠放落这个机器里。这块翡翠是我的电脑和宠物的混合体，是有思想的电脑，亦是动力的锁匙。如果你们听到我这段声带，即是那个人呃我拿走了电脑，不过电脑一定会回来，只要他找到一个脑电波适合的人。原来是这样。活了这个外星人回去，小朋友真是多谢晒你吧。卡洛夫，放低他。你说放就放，那我咪好冇面。多谢各位，我帮国家得到这个外星人和发现这个基地，我肯定进入领导层。为了表示我的谢意，我好乐意送几位上天堂。警长，好彩我呢段戏系用呢种特别嘅超合金制成嘅，完全唔受磁力影响，系我哋国家荣誉出品。Come on， 小心。
害咗佢。近墙过去。斌斌，斌斌，唔使惊啊，唔好踩啲石头，踩石啦吓。你终于回来了，我可以回去了。多谢各位，我启程回去我的家乡，祝各位永远幸福快乐。鬼佬去咗边啊？同个外星人翻去太空。去太空？翡翠你点啊？吓、啊？练下我啦，翡翠。再见啦，小朋友。我嘅能源用晒嚟送我主人翻去，我要死啊！翡翠你唔会死噶，你唔会死噶。再见。翡翠既然教识你咁多嘢，你唔应该忘记佢。翡翠仔啊！